就細咗啲啦。但係即係我吹咩？真係細咗啲啊！我真係細咗啲。開車啦，開車啦！ Curtain 開大啲。哇！遲呢個啲。第一次影油。啊，第一次。你哋有應該有搭咩車？我唔知，我哋隨機揾啲車翻屋企算啦。係咯。翻歸啦。係啊。唔好玩太耐啊嘛，玩太耐聽日。跟住就咁樣，跟住你聽日翻學？唔係啊，我星期五翻，佢哋可能。我星期二啊。嗰條粉青啫。星期四，我星期三翻。哦。應該我最遲。我星期五翻。即係後日要翻。我後日要翻。啊唔係，你隔離嗰個聽日要翻。加油！太正啦！我後日直接上電腦堂。好啦，咁都正。繞後。後搖。後繞。聽日車兩日。我車都唔得閒。係咯。我除咗晏晝，即係晏晝得閒。啊！你上晝要翻學咩？喂？你上晝要翻學咩？嚇？咩上晝翻？邊個？你啊？我唔係啊。我有嘢做啊嘛。但係後日要翻學。應該行一車出嚟。你冇電咗拍咩？哇！好細㗎喎，拉下次先拍啦。咁你聽日爬5028啫嘛。X6C。我差5028，輯錄，終於有一日拍到。一日拍晒3條線。我老豆咪做嗰邊行前少少，然後行個斜路上去，有間公司嗰間咪做到。你老豆做地盤嘅？乜嘢？唔係啊，佢翻工㗎，佢上面唔係地盤，係從嗰度斜到上去，有啲公司嘅，有嗰啲咩松嶺。我松林公司。松嶺啊，係啊，松嶺公司。前行公司。公司。前行公司早就執笠啦。滅蟲公司。個 CCTV 認唔到喎。應該認唔到。但我係。拍死車上。喂，咁咩呢度貼住？貼住咩啊？嚇！我早知試咗24小時。我早知試咗啱啱試過張紙嚟，即係貼上去。哇！擋住啊！跟住個車長就話：車好少包埋喎，真係。之前見過呢架車做叉寫時，講唔切，衝唔切。叉死。佢都已經喺面前走鬼咗。陪着你走。我算中等鐵路咯，半退坑咯，我算。半退坑。過你少少，我過你少少咯。我都係而家對飛機都 OK 嘅。飛機打。喂，另外一個要求。咩另外一個要求？等等。個要求都唔好影㗎。嗰架唔係嘅。硬膠啊！呢架都唔要口。呢個係妖怪。妖怪。妖怪手錶。呢架係妖怪手錶。妖后手錶。啊！如果我你知唔知前日咧我喺大陸嗰陣時搞我玩咩？佢將個沙廠嘅鐵架擺喺我屋企樓下線26、27嗰度，車牌係 RZ6920。你都幾 lucky 喎！跨廠揼喎，但係我做喺大陸喎，大佬。但係幾時啊？好耐咁啊！前幾日嘅事啦，應該。哦，咁我唔得閒。我都唔得閒。
冇人所以我唔得閒影佢啊。我哋衝咗邊啊？坐翻去啦。呢度係咪要偷走？應該得喎。呢個循環線嚟咩？係啊。你唔係去咩？轉頭上去嗰個總站睇下，我哋再揾啲咩咯？又再搭多程佢又通。 Oh my god！你咁樣今晚你發惡夢發到，哇成腦都係繞後繞後繞要後要後要後，後搖。後後搖搖，搖搖後後。咩大埔九巴服務啊？係冇啊，原有啊，原有啊。大埔九巴服務乜嘢？ What？大埔九巴服務。大埔九巴服務。大埔九巴服務。大啲。九巴迷巴巴迷。包。公營城巴巴巴。仲有呢啲位俾你影嘅巴迷，就算有巴迷到我喺呢度都可以擺喺度。喂，因為個玻璃太大。巴巴迷。係啊，我都好想知爸爸佢未話有指定嘅巴士總站會送嘢嘅。啊？點樣？都唔知邊個巴士總站有。係咪送嗰個咩新年揮春？啊哈！係喎，我未攞新年揮春。我都未攞，我哋都未攞。我想攞。我都唔知喺邊。係咯。但係好多地方喎，我聽佢講話，佢2月4號開始派，但係位置係喺屯門嗰邊，好似。屯門啊？唔知係咪屯門啊？因為我睇到屯字頭啊，一開頭。我聽日去屯門攞。唔係啊！你要睇九巴嘅貼紙啊！你問九巴先知啊！誒問你咁要睇翻九巴個 IG。IG 或 Facebook。係喎，今年有冇清明有冇灣有冇馬六 S 走啊？咩馬來 S 啊？馬六 S 應該有，都有。哇！點解佢唔搞啫？咁多客。清明去影下先。影。 5日6 S 啊！你講。啊！我又去拍下咯，睇下清明節。蘋果味。蘋果味你錯。蘋果米。太平宮。新太平山。太平站太喎。咩泰語斯啊？泰。如果你口誤，你講成雲福縣，我哋肯定揼死你呢個廣播。咩國泰啊？國泰航空80週年。嚇？國泰航空。點解聽到國泰先？又嚟啦國泰。國泰對講。其實國泰同九巴有咩分別？有咩關係呢？國泰？國泰。國泰航空。佢個 Benz 咩料？咩 Benz？失業。哇！埋呢個真係要翻歸。影埋呢個真係要翻啊！有你點翻啊4點。你哋點翻啊？我哋喺個總站咪搭翻依架落去大埔中心嗰邊，然後再轉764或者咩咧，然後再轉23翻屋企咯。我搭地鐵嘅。佢搭地鐵咯，再唔係我搭地鐵都得搭㗎。 72S 翻九龍。咩啊？ 72S 啊？ X 你要搭32S啊？旺角啊！你哋咪旺角？旺角啊？我九龍城。唔係啊，我哋都唔啱。我搭翻74A 翻去。74A 嘅。 74如果有 AU 嘅話，我會跟你搭咯。74有 AU。嗯。好似好快啦，第一火車站到啦。哇！
重落哦，Master 請調校八達通卡。請調校八達通卡是否係合適？到火車站冇傻嘅請呢個咯，一個轉個彎咯。係嘛？嚇咩雲福醫院啊？咩啊？有雲波？華福醫院，大埔華福醫院。邊度食啊？我哋咩廣福村啊？又講咩？好咯，邊度食？我哋食飯嗰邊。太和總站。聽唔到錄音啊！大埔華福醫院，大埔諗過。佢中文㗎。大埔牛回腩。仙女下凡，呢個車終站太和。呢架車仙女下凡咩？點解咁高能嘅？有度我啦。喺你整頭上嗰間。呢度可以搭地鐵嘅。去到太和。你走你，咁你可以走。呢度搭地鐵嘅。唔係，我哋錄埋呢程先，錄埋嚇全同埋呢程叫你隔離嗰個走，佢要走啊！佢叫你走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嘅你隔離嗰個。佢唔使，佢未走住。唔會有見到軍曹啊！唔好同我講。跟住軍曹就魚蛋頭。軍曹就話：佢心諗咗，咦？點解佢哋都見到嘅？佢哋唔係唔理嘅咩？點解又見到佢哋？魚蛋頭。冇魚蛋頭啊！放心啦，魚蛋頭點中意影呢架？上次84你3有魚蛋頭。佢都俾人捉咗啦。嚇？嚇？叫邊個啊？屋企人捉咯，最邊個捉？太和屋企總站。人已經有限定佢時間翻屋企㗎啦，所以咪少見咯而家。嗰度啊，三貓。原來如此。應有盡有啊。有呢架唔好坐啊！伊頓啊。呢凳咩唔好坐啊？伊頓啊。呢依凳唔好坐啊！伊頓。太和站。未到總站㗎，尋晚先嚟啊！啊。哇！咁埋。喂，唔可以咁踩剎車。一陣間搭翻呢架。哇！有班咪即係一個班，啊！即係一我呢度錄到嘅。喂，你舉個。哇！兩個巴位，睇好啊！係啊！一陣間嚟翻呢度搭你哋。唔知我嚟翻呢度搭74走。我上樓查死要，我去九龍城轉車都得。我直接翻啟業。啊！你睇業嘅咩？啊，係得啊。啟業樓啫嘛，唔俾啊。咩唔俾啊？嗯？咩唔俾啊？咁解。太和廣場呢邊。即係你嘅意思話你住啟德嘅？太和廣場呢邊。呢個太和廣場。呢個咪就太和廣站場。太和廣場。太和麥當勞。係啊，我轉頭揾啲地方充電先。你慢慢衝，我哋走嘅咩？我哋先走喎。係啦。你慢慢衝啦，我哋先走。私底下走咗去。師弟。麥當勞新出嗰啲咁早翻屋汽水嗰啲，我一定要咁買。到翻歸。啊，即係話佢嗰啲特綠茶飲。佢新翻歸嘅推出嘅綠茶啊冇。咁早。à, 係啊，好難飲。你試過？喂，我係有帶埋阿成嚟啦，下次。真難啊！定假難？
真男阿成人黑阿成係飛咗嘅，阿成慘流流咁喎。有冇見過阿成？冇啊，我淨係見到張金城啫嘛。羅宇成。羅宇成你係乜水啊見？過工業城？哦，咩啊喂，你 logo 咧？咩 logo？你下面個 logo 死咗啦，誒，去咗邊啊？食咗啦，食咗你睇個 logo。係喎，九巴 logo 飛咗去邊啊？唔單止有其呢啲啊佢，飛咗天堂。係。仲有其他都有。我之前應該教 V 牌嘅蛋，佢咧都係咁樣，右手邊冇咗個 logo。點解75歐唔係行入九龍嘅？唔知啊可唔，可以跟你翻屋企啊？做。基佬。基佬哎呀，我要衝。跟人翻屋企咁基㗎你，好驚喎！我有心理創傷。你唔驚我攞把刀嚟咩？哎呀，你家姐喺屋企好惡㗎。我你家姐好過惡㗎。係啊！你啊。你唔驚我咩？我個家姐我攞把刀嚟，你要唔要啊？佢應該想要。你攞個全雷打嚟，再唔係攞個條女嚟打你都得㗎。攞平底鑊咁樣。攞支棍嚟。我條女好暴力嘅，我溝咗一個女朋友好暴力嘅，保證打哦，暴力女攞個哦。棍嚟打佢。喂，就咪走得嘅喂，蛋頭冇專業，魚蛋頭。啊！你再嘈啊你！佢真係好嘈。誒，我睇啦，你又睇。喂，你做咩點我啊你啱仔？唔係你老細你。小朋友唔好講粗口。你休翻我哋條褲。終於走啦，啊走啦走啦！唔俾 U turn 啊！切返回循環線，切返回點？政府政府政治合作。政治唉，唔好再話阿成，係阿 Sir，係 Sir，係阿蛋，哇！好多人答。係臭蛋好多人都入村。好驚又見到嗰個嘢喎，邊個嗰個嘢？你應該知道㗎。咩 Siri 啊？咩 Siri 啊？ Siri，人哋講咩 Siri 啊？喂 Siri，你咪睇 Siri 睇得多啦，九巴。同你看 Siri，瞬間看世界。係啊，佢上年嘅暑假佢同我講你夏日上唐遊，佢想去佢想去唐人街嘅。唔知啊就咁寫咯，佢見到佢。佢想去唐人街。我阿婆覺得大陸。你阿婆做咩啊？咩啊？你阿婆咩啊？我你婆咩啊？佢追走咗佢阿婆死。去咗大陸啦，去咗大陸啦。嚇！你話你阿婆做大佬？大陸冇做乜嘢？你追走你阿婆？佢去大佬。佢係大佬啊！你阿婆係大佬嚟嘅。哦。明晒，明晒。大陸啊，去咗大陸啊。我大婆啊！去咗大陸。又去咗大婆，嗯。又去咗大佬。喂，我唔係大佬咩？你細佬咯，係咪你基佬咯？你唔驚我條女咧？你可以去挑釁一下佢，我唔怕嘅，我可以隨機啊！我哋唔會阻止你。叫馬成嚟咯。哦好啊好啊，連埋佢打一份。打埋你嘅。屋企人，你老豆老母我。撩啊你！打我！我話叫埋阿成打佢啊！你我哋三個一齊打咪得咯，唔使我條女。係啊，嗯。張金城識我啊叫埋魚蛋嘛？頭嚟。亦都識我啦！一放小休上我課室入門，哇！鐵甲喎，仙女鐵仙女下甲行凡， 79X。係咪仙女上癮 Siri。CTB。平安夜？係。又翻嚟啦！情感不，
情人請不要嘅。要後，情不要舊。即係咪分嘈渣呢部？哦，你就想人哋你又叫得 Cedric 嘅。人哋拍緊報，人哋派緊部要軍曹爭，你就爭咩你嗰架粉紅色嗰架車有得換檔啊？邊度啊？感覺係有得換檔。哇！咩男仔嚟用粉紅色單車咁冇男㗎？粉紅色單車，佢男女不分啊！你係佢機啊！的確，哇！你咁衰㗎，你自己條女中意粉紅色，你就調換你個渣男，你要渣男，手打渣男檸檬茶。手打渣女檸檬我第一次見到有女仔中意藍色，我都第一次見到男仔坐粉紅色單車。粉紅色單車，女男女不分啊！係佢機嘅。應該係發機，然後我哋再向前進。再跟住就兜翻去蝴蝶村，但係隻咩料啊？呢個化蝶村。喂好笑喎！陳皮，喂，你睇下浸皮。喂你誒喂喂，你睇下浸皮，你真係你嗰個都有你嗰個都有㗎，你知唔知？你張凳都有，你喎，前面啊，前面鏈呢個位啊，哇，好遠啊就。塞住咗嚇添。咩啊？咩廢花園啊？喂，點解呢度可以落客嘅喂？ G 喂廢花園，閂門啊！自己唔識閂，搞到人哋自動閂。人哋幫你閂，喂，幫埋你食飯好唔好？俾埋錢啊，幫手關門費啊，唔係住先，佢有冇俾錢啊？喂埋你食飯啦，好唔電好？子幕，哦，黑色完冇俾錢，我冇俾錢啊！呢個好喎，霸王車，我睇到佢好似冇俾錢。霸王柴，奶茶，你男嘅好似冇俾錢。 264R 飯，200L 喎。大埔墟，翻去大埔墟，雲福古站，有雲福園，好邊度黃喎福。園啊？呢度好彩呢度唔經啫，但係呢條線就經啦，唉，唔係經。阿車長啊，你真係好有問題喎，講嘢都叫手提電話。喂，點解我哋唔掹咧？喂，我講嘢你哋係喎，點解我哋零蚊？唔乜咩？你冇睇到八達通機咩？係喎，唔通我哋係我聽九哥講話咧，我哋如果搭好多時轉車咧，好似係0蚊優惠一次，係喎，喂，你答下先，下次。扣咗0蚊啊真係。係啊。Yes。哦，做到靚車。係咁，我聽日一朝早去拍下先。拍咩啊X6C。 ？OK 啊，啊早上先有㗎。啊？早上之後。下晝就反方向咯，去美孚。好。哇，好大。因為我要去屯門啊，聽日。聽日。喂，我識寫係搞你。佢架車位未識寫。你哋望下後呢張。太有太平山。你哋望下呢張凳咩事啊？啱啱嗰日有齊公司嘅。有人油漆啊應該。油咗落個張凳度。大過狗。大過九巴再大過。跟住就雲福園啦。原來架巴士同對火。廣福道。華福園。哇！真是。華福道。爭少少撞到火。宏福園。運吉。啊！太平宮。太平宮中心。太平商業中心啦，做咩？又係蘋果迷你。咩啊？循環線咯。唉。
呢架車應該係用咗好多冷氣，係啊，用咗應該好辛苦呢架車，好辛苦。所以俾佢退役。係啊，俾佢哋休息。有時出車嗰啲休息一世，休息200年，退役咪休息咯，休息等退役，呼吸。退役等休息，休息等於退役。嗯。退役等於休息。唉，真係。咁唔可以咁講。退役挺行入車廂。哎呀，下次試下搭72A 去大圍啊！請行入。你去大圍做咩？請行。梗係特別最快啊！呢架車好舒服喎。唔想走啦。邊個手機零食？你知呢塊嘢咩你料啊？搭72X 去玩佢。咩玩水？你有呢個咩料？喂，邊個塞嘅奶茶飲管啊？呢個係咪佢嘅？有冇咁長啊奶茶飲管？咪先咁紙嚟嘅，紙？哦，咪先紫色。個櫃可以打開喎。哦，裝置有分段裝費，分段裝費，裝費。聖母聖心小學，聖母聖心小學。大埔去站71K，聖母聖部分聖心小學。 A 定 K 啊 K 咯 ？KA。 K，KK 樂園。我哋呢架車咪載住去 KK 樂園。唔知 KFC。 Pizza 喺度。哇！鬆嘅咁鬆嘅，咩啊？好鬆哇，喎，好鬆喎！好驚喎呢架車。好驚會跌落嚟嘅。我有心靈創傷。你螺絲死啊！佢螺絲未扭好喎，大佬。啊，有得留。扭 Oh my god！有啲鬆咗出嚟。右下角鬆咗咯。佢未扭好啊，應該。未扭好就就玻璃同佢都碎裂。出廠。未扭好就出廠。未扭好就出錯。呢個倒住正常 OK 嘅。個燈 OK，係幾 OK。你知唔知我上次搭42嗰陣，你幫我撞到咩啊？做到咩啊？架車就下層左邊嗰排燈有一部分跌咗落嚟。個扶手要跌啊！我摸到，我已經預測到佢會跌落我哋學校哎呀，傻仔！呢個扶手我話鐘啊，咁做咩啊？Oh my god！個鐘要準備鬆落嚟。你係咪逼佢落車？ 31撳鐘逼佢落車。你撳鐘逼佢落車。哦，逼佢。哦，佢唔識翻屋企嘅，啊！佢唔識翻屋企。個路痴嚟嘅。老師。唔緊要啊，轉頭我哋3個一齊上車，我咁佢落車就得。攞隻腳攬佢落車。蝴蝶花園係蝴蝶花園過夜。佢都話佢無瓜好龜啦，咁做咩嘢點啫？就幫佢實驗啦。就幫佢實現，冇得翻屋企嘅感受。而咁且你翻學都唔使翻㗎。係就係富亨村。咩？豐原翻嚟蝴蝶花園，好少出嚟。歡迎翻嚟蝴蝶花園。好少出嚟。蝴蝶。佢應該唔出嚟嘅。係你要落車啊，拜拜。如果佢韞住喺度，佢未。阿婆叫你。而家咁樣都係咪想落車咯？係啊，你叫佢帶。佢好少出嚟喎。佢好多咩好笑邊個佢啊？佢好少出嚟啊！佢話佢自己好笑出嚟。佢話佢好跣喎。好跣。線跌咗落去樓梯。你係狗？
首期佢唔出嚟啫，放心佢啦。佢話佢係狗喎。 9號線，真。歡迎乘搭城巴9、金巴9。歡迎乘搭隧巴，水咩水？隧巴9南北水。上巴9號線，前喎，大巴9巴，大到9巴服務。國泰。國泰航空。國泰，大國泰又嚟，又國泰。國泰。我覺得係幫你自己宣傳，你幫國泰宣傳。 3點鐘啦，唉，出發。C 牌嚟學。犯規嘅。哇！啱啱好夠鐘翻總站我哋。係咯，啱啱應該3:02翻到，係咪01定02啊？唔記得。個車輛踩地板有未09啊。 01翻到咯。係啊，01。地板踩地板就01翻到，唔踩地板就09翻到。呢度落去都有車搭喎。呢邊個小巴嚟嘅。係咯。我哋睇下有咩小。咁我小。有嘢食啊？咩嘢食啊？邊有？你嘅。佢嘅。哦，咩啊嗰？個咪醫院嚟嘅咩？係。可以食麵，可以食米人。攞佢做咩啊？去醫院。去醫生嗰啲 canteen 嗰度食啊！食病人揾喪屍啊！食病扮喪屍真係第一次聽。出嚟嘅。唉，不如我哋搭 van 仔。靚仔打咩仔啊？我搭靚仔。應該有㗎 van 仔綠 van，可以去到大埔去。啊係啊，24號線。 time 喎。廿四打。 24。禮拜7、5、6。係喎。拜拜 YA 16。